效果。即係你要知道就係你彈 broken chord， 彈 chordal pattern， 都可以咧，即係你當呢個直行啊，整一個 Excel 啊，我當而家一個 Excel 直行就係chordal pattern 一下一下，chordal pattern 一下一下，同埋 broken chord。打橫咧就係大細聲音量，同埋彈多彈少，咁一樣都可以嘅，即係一下完啦，或者係彈兩下啦，或者係啦，或者淨係右手啦，係咪？或者係淨係左手啦。OK，呢個分支咗好多出嚟啦。咁然之後咧 ，broken chord 咧又係可以喎，你可以。咁呢度有 one and two and three and four and 咁多下係咪？咁你就減走一啲去咯。就正如我哋之前唔係講咗，你邊一下都可以噶嘛。咁你可以係如果配合翻和弦嘅第一句就係以色列的聖者啦。咁你可以係即係話。broken chord 一下 ，broken chord 一下，明唔明啊？咁你聽起上嚟，你就變咗唔係全部都係 broken chord 啊 ，broken chord 啊 ，broken chord 啊 ，broken chord， 唔係咯，而係 broken chord 一下。選擇譬如高低音呢啲啦，或者音域啦，係咪啊？我哋講緊音域嘅意思咧，就即係話你除咗可以高音，仲可以係低音，仲可以高低音一齊彈，係咪？即係3個層面噶咯喎，啱唔啱啊？咁我哋試下咯喎，你就變咗可以咧，一開始就係咁樣啦。咁你就會變咗就係頭先所講啦，高音、低音同埋音域廣闊咁樣咯。咁你呢度已經有好多重唔同嘅變化，已經多到係即係佢個組合已經係勁多咁樣啦，得唔得啊？咁假設我而家彈一次啦。如果運用晒所有唔同嘅技巧嘅話，可以點樣咧？咁譬如頭先示範咗啦，開頭低音啦，唔係即係高音啦，係細聲㗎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上次仲講話旋音咧，其實都仲可以用單音都可以做到個效果㗎嘛。單音係咩？即係變咗係。呢個都係其中一個變化啦。咁你就將單音同埋和弦咧就組合咯喎。咁你就變咗係咁樣啦，就會變咗係單音和弦，單音和弦，單音單音和弦，單音和弦。
OK 咁樣咯。咁基本上除咗頭先嗰啲可能好多嘢嗰啲咧，嗰啲你就唔使學噶啦，係啊，即係純粹係示範下，哦，佢可以有啲唔同嘅變化，有啲其他音咁樣咯。咁但係你要做嘅就係綜合翻你寫個筆記，就係頭先嗰啲單音啊、和弦啊，跟住大細聲啊咁樣，呢啲組合就夠大家可以有好多嘅變化啦，咁樣咯，得啦。嗯。